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翻嚟玩下佢嗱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玩一部新啲嘅合屏機，就係我身邊呢部金桑子嘅 E4000。照翻呢個金桑子嘅排列咧，呢個 E4000咧就應該係呢個 E480嘅後繼機，向呢個 E5000咧之下 AB 類嘅第二把交椅嗱。佢響白 ohm 嘅時候咧，輸出咧係180瓦 Class AB 嗱。主要嘅描述上邊咧就係佢會用咗一個新嘅音量控制。咁相對比呢個 E480咧係會靜咗好多，咁而個 damping factor 咧亦都係比呢個 E480好嘅。睇翻佢嘅規格，應該推大部分嘅喇叭咧都應該係冇問題嘅。我今日咧就準備咗3對喇叭去試一試佢嗱，分別咧就係呢個 Sonus Fiber Nova Olympic 3，第二對咧就係呢個 Proact 嘅 Response DT8，而第三對咧亦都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喇叭，就係呢個 TAD 嘅 C1TX。我哋先聽聽用呢個金桑子嘅 E4000去推呢個 Sonus Fiber Nova Olympic 3。用呢個金桑子嘅 E4000去推呢個 Sonus Fiber 個 Olympic 3嗱，感覺上咧3頻都好平衡，出嚟嗰個音色咧，個高音咧係好靚，咁而密度咧亦都非常之高。跟住落嚟轉一轉喇叭，就試一試呢個 Proact 嘅 Response DT8，一對英國做嘅喇叭，睇下聲音又點樣。推出嚟嘅效果咧，3頻亦都好平衡，感覺上咧好似個音樂味咧係比較好少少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去聽一聽，去推動呢個 TAD 嘅 C1TX。
推動呢個 TAD 嘅 C1TX 咧，3頻亦都係出得好平衡嘅。而嗰個分析力咧，應該係3隊裏邊出得最好最高嘅。我可以總結，用呢個金桑子嘅 E4000去推頭先嗰3對喇叭咧，都係絕對冇問題，絕對係夠力嘅。用呢個金桑子嘅 E4000去推呢個 Sonus Fiber Nova Olympic 3，佢出嚟咧嗰個高音咧係非常之靚，低音咧下潛亦都非常之深。但係 Sonus Fiber本身獨有嗰種音色咧，又好似唔係好出到嚟。轉咗用呢個金桑子 E4000推呢個 Pro X Response D8咧，出嚟個感覺咧，同推呢個 Sonus Fiber 嗰個分別都幾大。佢個音樂味咧係真係濃咗好多。咁但係調翻轉咧，分析力啊，所有嘢咧又冇頭先聽 Sonus Fiber 咁好。用呢個 Acubase 嘅 E4000去推呢個 TAD 嘅 C1TX 咧，其實出嚟咧係3隊裏邊咧，我覺得係我自己最滿意嘅一個效果嚟嘅。佢個分析力咧係非常之好，密度好高。個人聲咧聽出嚟咧，佢就唔係話音樂味，但係咧你完全係聽到嗰個人唱出嚟嗰個感情。咁而整體樂器嗰個分析力啊，嗰個音場定位咧，都係3隊裏邊咧夾得最好嘅。其實 TAD C1TX 呢對喇叭咧，唔係容易玩嘅一對喇叭嚟嘅。佢咧係對呢個前邊嘅器材要求咧係都幾高下。咁亦都反映咗咧，其實呢個金桑子嘅 E4000咧，呢部咧係一部非常之有質素嘅合成機嚟。我自己咧就感覺呢部金桑子嘅 E4000咧，個聲底啊好多方面咧，其實同佢哋嘅旗艦 E5000咧係好相似嘅。個聲底啊、速度啊、寧靜度啊都係好接近，只係喺個力量方面咧，佢係比 E5000低少少。同埋今次呢個測試咧，俾我感覺咧，就係呢個 E4000咧係真係好容易匹配唔同牌子嘅喇叭。如果想睇我做多啲呢個類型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度頻道啦。拜拜。